好抵，13蚊咋，好純正嘅黑芝麻喎，真係。你食落口咧，仲會有啲顆粒感嘅。兄弟姊妹們，今日婷婷翻到嚟深圳啦，最近成日都熬夜啊我，所以要以形補形咁樣食翻碗黑芝麻糊。我一入到嚟呢間店咧，已經聞到好香嘅黑芝麻味啦。芝麻糊、杏仁糊、鴛鴦豆腐花，你試下個黑芝麻糊先。哇，你睇下熱塌塌㗎，一睇就知道好足料啦。好純正嘅黑芝麻喎，真係好明顯食到係冇落到一粒米咯，好足料啊！你食得出佢？你唔好睇佢細細嘅一碗黑芝麻，其實食幾啖已經好飽啦，好抵，13蚊咋。同埋我中意呢度咧好貼心喎，因為佢呢度有甜度嘅選擇嘅，咁可以按照個人嘅喜好揀你適當嘅甜度啦。試下雙拼有咩唔同嘅感受？咁黑芝麻糊再拼豆花咧，其實佢哋都夾嘅，但係我自己個人就比較中意食純黑芝麻糊咯。咁同豆花咧夾埋啲芝麻咧一齊食，其實佢嘅味已經俾芝麻糊掩蓋晒。咁我哋試下個杏仁糊啊，佢一遞到上嚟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聞到好香嘅杏仁味啊！等我試下先。好濃好結嘅杏仁糊啊！你食落口咧，仲會有啲顆粒感㗎。佢咧入邊係好熱嘅，但係咧佢嘅面咧已經開始有少少涼啦。你會見到佢有一陣奶衣嗰個皮嚟嘅。但係如果你係唔中意食杏仁嘅話咧，你就斟酌啦，因為呢一個杏仁糊嘅料咧好勁啊，好足料啊！咁我哋今日點咗3碗糖水啦，總共就食咗50蚊港紙嘅價錢啦。咁平均一碗10零蚊，咁價錢都係非常之抵嘅。你唔好睇佢少少一碗糖水啊，飽腹感非常之強。雖然呢一間店鋪嘅店面唔大，細細嘅一間，但係食品嘅用料非常之用心，非常之有誠意㗎。